日要教大家點樣提高自己嘅運氣。首先有好多人都唔記得咗呢樣嘢，就係當你抽到15抽嘅時候呢，嗰個 percentage 之後就係每次呢會加得更加好嘅。咁即係話我係建議大家去抽係單抽嘅，係唔好係10抽嘅，因為咁樣係會影響咗你個 percentage 嘅。並且呢，我幫大家算過啦，呢一個賽季呢，由0呢去到最尾呢係有71抽嘅。咁當然我知道有好多人都去唔到推理之劍嘅盡頭啦。咁我就幫大家計咗，其實如果你哋真係做唔到，你哋可能得10抽、15抽、20抽到，咁其實你哋一定有機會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有靈感，靈感呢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，都幫大家計過，最少呢都有20抽嘅。即係其實有40抽，再加你哋不嬲就有歌，如果你哋去到3000步嘅時候，其實攞到一個指示係一定嘅。好啦，最後都祝大家金光滿滿啦！